Hi，大家好，我係 Andy，歡迎大家收睇我呢一個 channel。咁時至2025至今咧，咁而家我哋港人睇樓嘅要求確實係越來越高噶啦。啱有業主問我 Andy，我哋喺珠海買翻啲100萬以內嘅，有會所、有泳池、有圖書館而且樓下要配套齊全，要同國內一樣有學區位嘅要比較保值。咁有冇咁嘅屋苑咧？咁 Andy 咧呢一期介紹呢一套咧。啱啱就可以符合咁嘅要求。門口左手邊大家可以睇到斗門嘅一個湖心幼稚園同埋一個金茂小學。咁右手邊過去咧，仲有華南師範大學嘅一個附屬中學，都係屬於我哋呢一個屋苑嘅。咁呢屋苑叫咩名咧？屋苑咧就叫做龍湖天南，有16座小高層組成嘅，而且咧有會所、有天有地。咁全個屋苑咧係疊高晒嘅。咁而家我哋睇到咧係我哋一個1樓嘅一個地方咁下邊咧等陣再帶住大家望一望。咁我哋成個區域而家目前嚟講咧，周邊唔係話非常之成熟，但係該有嘅乜嘢都有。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鄰里中心嚟嘅到時買餸商場全部喺呢一個位置。咁我哋交付時間咧就係明年嘅一個7月份。咁呢度在售嘅面積85方到我哋110方都有得賣嘅，最高可以去到144方嘅。咁目前在售咧就85同埋我哋96呢兩隻戶型咧係而家在售歡迎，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咁佢號稱咧係珠海4.0住宅，點解咧？因為佢個實用面積去到100%。咁而家咧我哋跟住鏡頭，我哋入去望一望。呢度咧係我哋成個銷售部一個大門口，非常之大氣嘅，門口仲有啲水池寓意咧就見水，水為財嘅。咁嚟翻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入門一個接待廳噶，右手邊呢度咧係一個我哋一個泳池嚟嘅，下沉式嘅位置，每個星期會清潔一遍咁而家啱好遇到今日咧係我哋清潔嘅，啱啱落咗雨，呢一個泳池咧做完水之後非常之藍嘅。成個景觀非常之舒適，呢度係我哋兩邊嘅樓近海小高層11層高嘅。咁嚟翻呢邊可以去到呢，就係我哋一個銷售中心，有會所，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同埋我哋一個圖書館嘅。成個園區呢，佔地面積唔大，只有16座小高層，但係俾翻出嚟啲氛圍同埋個高級感覺呢係非常之舒適嘅。呢度呢，就係我哋成個銷售中心嘅一個位置嚟嘅。咁而家可以睇到我哋所處咧就係我哋大堂位置。而家咧總共係有16座高層組成嘅，在售咧1座、5座、8座、11座。一座咧就剩低我哋85方嘅。5座嗰邊咧同埋8座仲有啲少量嘅單位可以俾翻嗰個銷售單俾大家，銷控單俾大家睇嘅。咁11座咧就而家全新嘅，賣緊咧1梯2伙，呢啲全部係1梯2伙嘅。咁大家睇到頭先，我哋喺我哋一個會所一層，到時全部做翻我哋嘅一個停車庫，就唔係負一層嚟嘅。我哋成個樓盤咧係升高咗俾翻大家咁樣去使用嘅，保證咗我哋落雨天嘅時候咧唔會話有滲水落去我哋地庫嘅。大家睇到第2層咧嘅1樓咧，相對於我哋平時嘅3樓，成個園區咧係做咗綠化嘅一個設計嚟嘅。1梯2伙嘅小高層11層高，最高咧就係我哋1座2座，同埋到時我哋3、4座係18層高嘅。咁我哋係龍湖天南咧，大家睇翻呢度，屬於湖心新城一個核心位置嚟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濕地公園嚟嘅，喺呢一個位置，大家可以望到。咁而家我哋呢度咧有我哋嘅啟悅幼稚園、湖心小學同埋我哋華師泰附屬中學嘅。咁呢度咧有小學、中學、幼稚園，全部都有晒嘅，保證咗我哋呢一屋苑嘅一個保值因為國內咧係比較中意有學區嘅一個小學嚟嘅。咁周邊嘅配套咧，目前嚟講10分鐘可以去到咧我哋一個嘉禾城一個商場，同埋我哋呢度萬達廣場同埋我哋一個金灣嘅航空新城呢邊咧有我哋華發商都所以非常之近嘅，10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呢3個商場，而且咧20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嗰度嘅，非常之便捷。如果有揸車嘅話咧，自己過嚟喺香港只需要1個鐘。咁嚟翻後邊咧就係我哋成個會所嘅一個景觀嚟嘅，裏面咧平時我哋可以飲咖啡睇書，對面咧仲有我哋嘅一個健身室同埋我哋嘅一個
書吧啊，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配置嚟嘅。可以講咧，目前喺呢一個片區屬於佢係比較高級嘅啊，比較 high class 嘅。咁睇完呢啲之後咧，我哋就即時去睇翻我哋一個示範單位。歡迎各位朋友，咁而家我哋就嚟到我哋大8座嘅2單元嘅2樓。咁我哋 total 咧條梯出嚟係2個單位嚟嘅啊，左右兩邊咧都係我哋96方嘅單位。咁今一期我哋就先睇翻我哋呢隻啊比較 hit 嘅3房2廳2衛嘅96方，但係實在上咧佢係100%嘅啊，接近我哋100方嘅一個實用率嚟嘅。咁而家睇到咧係我哋一個交標嘅大門口嚟嘅啊，3合1指紋密碼。咁右手邊咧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去做翻一個啊平時出街嘅時候咧啊呢度可以鞋櫃、除鞋、着鞋嘅一個地方啊。咁我哋呢啲櫃咧啊都可以擺到好多鞋嘅喺呢一個空間。咁過到嚟咧，大家有冇睇到96方呢一個 feel？ 大家中唔中意？好大氣嘅呢一間啊！點解咧？因為呢度係一間房嚟嘅，佢呢間房咧完全 book 穿咗之後，做翻喺我哋成個大廳裏面。所以而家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廳咧，好似而家我哋睇到市面上啲1400尺嘅單位咁大嘅。啊，咁呢間房咧，大家可以視乎要唔要嘅話，可以做成發展商咁樣一個設計，做成我哋電腦房啊、書房啊，或者平時我哋飲茶嘅一個地方。啊，咁過到嚟中間就係我哋成個會客廳嘅一個空間嚟嘅。咁左手邊呢度呢間房咧，其實長度係好長嘅。啊，佢呢度仲可以做埋成排嘅一個書架。啊，咁樣去利用咧，顯得我哋成個廳咧有啲2000尺啲豪宅嘅一個廳嘅感覺。啊，嚟翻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主露台嘅空間。呢一個露台咧係封咗窗嘅。啊，就好似我哋對面嗰啲。咁而家我哋有 quota。啊，可以免費幫大家封埋呢一個窗嘅啊，所以咧有興趣話要即時聯繫翻 Andy 啊，或者係有意向呢個樓盤嘅，即時聯繫翻我，因為呢度係有 quota 嘅。咁過翻嚟呢一邊嘅位置就係我哋廚房，因為我哋呢度係2廳2房板字型嘅啊，1廳2房板字型嘅啊，做到咧係南北對流嘅一個空間嚟嘅啊。而家望翻落個泳池咧就做緊清潔嘅，每一個星期會清潔一次啊，清潔一次咧。佢要俾到3000蚊嘅水費啊，所以呢度咧有會所、有泳池、有健身房、有我哋一個即係讀書房嘅一個空間啊。咁呢一種裝修風格咧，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自己咧就比較 like 呢個樓盤咧，因為佢抬高咗，而且成個樓盤嘅配套高級嘅，乜嘢都有啊。呢一個位置可以做到6人台嘅一個飯台嘅啊，咁類似呢邊嘅洞洞板啦啊 ，Andy 經常同大家講嘅，做翻呢種洞洞板喺門口個位置，可以擺多啲層架咁樣去使用嘅。儲物空間咧，成排7字，即係我哋直角嘅7字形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做翻我哋儲物空間備餐台嘅。咁嚟翻呢一邊就係我哋一個7字形嘅一個廚房，上面咧我哋廚房嘅通風嘅同埋風扇嘅全部都有嘅。呢個位置96方嘅3開雪櫃都可以擺到噶啦，呢一個位置。咁趟門咧就做翻呢種極簡嘅不鏽鋼嘅啊，呢一種趟門，到時咧我哋咁樣趟翻過去啊，就一個隱蔽一個廚房空間嚟嘅。佢係兩邊嘅。咁頭先我哋睇咗咧係我哋第一間房同埋我哋成個廳嘅空間，後面咧仲有2間房嘅，因為呢度咧時時刻刻都有人過嚟睇樓嘅。啊，好似而家咧，我哋仲有同事喺度呢個做緊直播嘅。呢邊咧就係我哋成個第2間房，望翻我哋下邊泳池嘅，好靚仔一間房嚟嘅。咁中間咧就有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啊，我哋呢度嘅淋浴房咧，浴室裡面係好闊嘅。啊，咁呢度有窗嘅啊，好多人咧第一時間望過嚟覺得，誒窗都冇，其實窗喺呢度嘅啊。馬桶咧就喺呢邊，到時呢度有門啊，冇覺得呢度冇門，而家就冇係有嘅。到時有個門，咁嚟翻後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空間。哇！呢間鑽石型嘅洗手間咧大好多，96方可以做到咁大咧，真係不得了。最後邊咧就係主人房啊，呢邊望落去咧係下面園區嘅綠化嘅，因為我哋成個小區全部係抬高咗，我哋1樓相當於平時嘅3樓嘅，所以1樓咧係我哋一個地庫，即係1樓係下面咧係我哋正常1層嘅地庫啊，就唔係嗰啲負1層嘅，可以更加
實用係俾到大家，而且唔會驚話落大雨啲水咧會唔會滲翻落去咁冇呢種情況出現嘅。好似我哋呢個月嘅中山三鄉同埋我哋一個坦洲直接水浸嘅，呢度唔會嘅。咁大家而家睇到呢邊四四方方呢間床咧係2米嘅大床嚟嘅。咁而家呢一隻做緊咩價錢？total 咧佢嘅一個單價就大概係11000蚊到我哋13000蚊之間嘅。總價咧就105萬到我哋135萬可以攞到呢一隻單位。睇翻低層或者係高層，不過呢度嘅一個層數佢唔高嘅 ，total 只有11層高。除非咧，而家我哋在售嘅第一座嗰度去到18層，其他嘅都係喺11層嘅。而家我哋第一座嗰度咧賣緊嘅單位仲有我哋85方嘅。咁呢一期我哋就先睇翻我哋呢一個96方等陣咧我哋再睇翻我哋嗰隻細則嘅85方嗰隻總價100萬都唔到嘅90零萬。咁呢度咧而家有咩贈送咧？Andy 咧會私人送翻啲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仲有管理費，車位就冇啦因為呢度呢一個級別嘅佢俾出嚟嘅佣金都唔多，2-3% 嘅一個佣金啫咁 Andy 都係做翻薄利多銷，送翻多啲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咁自己有得賺就得啦咁有興趣嘅話，即時聯繫翻 Andy， 我哋就可以專車接送大家過嚟呢度睇樓。咁而家我哋睇翻嗰隻細則80幾方先。睇完我哋頭先96方嗰隻非常之靚仔單位之後咧，其實我哋呢度最細則咧係85方嘅。不過咧呢一隻佢係異地示範單位，所以咧我哋擺喺最後面拍俾大家睇。同樣佢都可以做到3房2廳2廁嘅。咁大家入嚟睇睇先。交標呢一個門。咁左手邊咧同樣佢可以做到咁樣嘅一個坐位同埋我哋一個鞋櫃，空間咧都係充足嘅。咁呢隻咧係1比1咁樣喺異地樣板間做翻出嚟俾大家睇。佢個廚房咧就做咗 open kitchen 一個形式俾大家嘅，因為呢度望穿出去咧，成個廳嘅空間會闊好多。廚房咧係做咗2個一字排開嘅，咁呢一邊呢一個嘅缺點咧就係佢個雪櫃，大家睇到個雪櫃唔知可以擺喺邊度嘅，所以我哋呢一個空間嚟講咧，呢一隻就要預留一少少位置，因為呢一個咧係到時洗手盤全部已經擺齊㗎啦，咁我哋廚房嘅空間就完全已經唔足夠我哋去擺雪櫃，咁雪櫃咧只可以擺喺出邊嘅位置咁呢隻85方咧我就唔係幾建議嘅，所以建議大家買翻96嗰一隻我哋銀碼足夠嘅情況下，咁呢隻85佢而家 total 落嚟100萬都唔到嘅90厘萬首期咧講緊10厘萬就可以買到呢隻單位，3厘嘅一個息口，出咗嚟廚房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嘅空間，佢做咗我哋嘅一個吧台嘅呢一種形式有梳化咁呢一邊咧連住我哋呢邊嘅一個飯廳嘅位置。咁過到嚟咧唯一個亮點咧就係佢呢間同樣係駁咗一間房一個設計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呢邊嘅空間通道係非常之闊。咁佢嘅一個即係我哋講緊嘅坐喺呢度梳化同埋電視機嘅距離就3.23米左右，85方嘅呢一隻空間。出面咧佢有個新主露台，同樣咧可以擺翻我哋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嚟嘅，但係咧佢就只有呢一個露台咁我哋平時擺洗衣機嘅時候咧，我哋要擺翻喺出面呢一個位置，包括我哋一個乾衣機都得咁呢一個露台咧封唔封咧就睇翻大家，因為我哋而家有 quota可以贈送大家封埋窗嘅，用翻同發展商質量一樣嘅後面咧仲有3間房，呢間係第一間好闊嘅，造成打咗。呢度到時有個門，咁而家發展商完全打咗，佢為咗俾間屋咧睇得比較大氣同埋比較開闊啲所以完全就 book 咗佢咁右手邊就係第一個公共洗手間呢間咧就係第2間房，大家睇睇，其實佢飄台全部打埋之後咧，每一間房都做到非常之大嘅，所以點解可以做到咧？號稱珠海4.0嘅住宅，100% 嘅一個實用。後面咧就係主人房，鑽石型嘅一個洗手間。同埋呢邊嘅一個主人房，飄台全部打埋嘅，仲可以做埋我哋啲櫃。對比我哋上2宅嘅時代都會大景，同埋我哋嘅一個璞悅花園，佢80方嗰2個單位，佢只可以做到2房1廁嘅。咁呢隻多咗5個方啫，但係佢可以做到3房2廁，嗰邊係2房1廁，呢度係3房2廁，所以可以講咧。我哋一個露天欄佢嘅實用面積究竟有幾誇張？100%，
呢度嘅級別咧又唔同喎。咁我哋嘅會所裏邊有乜嘢咧？健身房，我哋一個圖書館仲有我哋一個3000方嘅好高級嘅一個泳池非常非常之靚仔。咁呢一個咧每個星期都會去清潔嘅。我哋開頭嘅時候都俾大家睇到，今日啱好就係我哋清潔嗰一日，我可以睇到好多工人喺嗰度清潔嘅。咁佢清潔完之後咧，都有好靚嘅一個圖片俾大家望一望。啲水咧藍色嘅，好舒服同埋好高級嘅。成個園區係我哋一個小高層組成，11到18層，咁總共只有16座小高層喺呢一塊地塊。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市民濕地公園，所以目前可以講咧，即係 Andy 呢度睇到嘅，目前喺呢一個片區呢度係我個人非常非常中意一個屋苑嚟嘅。面積又實用，開間同埋裝修質素同埋會所咧，我自己又好中意嘅。咁如果想過嚟睇樓咧，右上邊嘅 QR code 可以聯繫翻 Andy 一個 WeChat 或者一個 WhatsApp， 咁我會直接俾翻而家在售嘅詳細嘅 plan 俾到大家嘅。咁價錢咧各方面都會攞到發展商嘅底價，而且再回贈俾大家嘅。要選個家私家電咧，或者係3萬蚊嘅優惠券都得嘅。呢個可以直接折件俾到大家。咁我哋仲有7人即係香港免費接送大家過嚟睇樓，全程免費咁大家可以不妨俾個 like 俾我你哋俾個 like 咧係我最大一個動力，同埋 share 出嚟俾啲朋友仔睇咁我哋就期待喺呢度同大家可以見到面嘅。呢一期嘅精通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下一期再見，拜拜。